Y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梅話之夜。喺梅話之夜呢個系列節目裏邊，將會探討我本人嘅奧秘。大家記住，呢個節目叫梅話之夜，唔係叫夜之話梅。而喺第一集，將會探討本人嘅初戀。好少去公開，或者係私底下都好少講我初戀，因為咧，直至到大學畢業之後咧，我阿媽先知道我初戀原來喺中二嘅時候咧已經發生咗。因為咧，小弟個老母親咧就係一個傳統嘅中國人。傳統中國人，所以你為咗感謝你嘅母親，你呢一個節目個名就右邊咁樣讀啦。係右邊。傳統中國智慧。從由右邊數過嚟，所以係梅咩啊？夜之華梅。係夜，唔係夜之，係夜之華梅之夜話係啊，梅之夜話。咩啊？梅話之夜。啊，梅話之夜之係喎，梅話之夜。唉。你自己個節目嚟嘅。咁我啱啱開始啊嘛，講得唔夠。之後咧，甜絲絲嘅初戀咧，就咁樣咧告吹咗啦。咩啊？咩啊？你都未講。唔係喺呢一個中二嘅時候就發生嘅。都30年前啦，啫。邊有30年前？小弟乃90後啊嘛，都係10零年前。冇人信啊！30年前。冇人信。嗱，冇人信還冇人信，咁我確實真係得佢20零歲嘅啫。咁總之就10幾年前就發生咗呢個初戀。以前咧就玩樂團啦，咁所以咧嗰陣時咧就一班中學嗰班人咧就圍內去玩，而小弟咧亦都覺得當時咧以自己嘅顏值嚟講咧，都屬於中上樣啦，係啊，中上樣啦。咁啊，但係喺雖然我係中上啦，但係喺我以上咧都冇乜邊個㗎啦。咁所以變咗我都係全團裏邊應該都算係最高質嗰個啦。自認嘅呢個啊，咁啊，因為嗰陣時就自己圍咗一班朋友都相當熟悉啦，咁所以咧本身都會對小圈子嗰啲靚女咧都有少少好感。係一個定幾個啊？你講？一個。我啲一個靚女啫。係。因為個圈子都係得嗰5、6個人度嘅啫，咁然之後咧就同佢玩得比較多啲啦，亦都有自己就出嚟食飯啦。咁啦，跟住亦都有一啲去旅行嘅經驗，都有一班人咁去旅行嘅經驗啦。好多人都話，去完旅行之後會升華啊嘛，嗰種互相嘅感覺，即係好似周圍去咗好多地方啊，經歷咗好多嘢啊，呢樣嗰樣啦。雖然冇出生入死啊，但係去完旅行之後咧，都有啲感覺嘅。咁所以咧，好似咧喺嗰段時間咧，就令到互相開始有啲好感。即係開始以前咧就吹下水咧，就開始掂下打鬧啊，即係咁樣啊，又觸碰下對方啊，又見到互相眼神之間咧有啲閃力啊，即係你望咗佢嘅，你望咗佢嘅時候咧，你個眼睛咧都以前咧就可能係直望啦，跟住咧開始有少少心動的感覺。卜唧卜唧咁樣個心動，卜唧卜唧咁。咁跟住翻嚟香港之後咧，就開始大膽啲啦，就單獨約去食飯。咁單獨約去食飯之後咧，慢慢咧，即係對方好似開始升溫，即係又會講啲曖昧的説話啊。即係嗰陣時雖然冇拍過拖啦，但係好似話個昵稱啊，或者係玩嗰啲online game 啊。咪好咩嘅，咪好興話咩老婆仔老公仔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就嗰陣時就開始有少少咁嘅曖昧嘅情節，咁到最後就當然好順利咁咧就表白，跟住就成功。如何表白啊？呢個嗱 chapter 1啊，如何表白？而家先 chapter 1。表白咧就好有趣嘅，因為佢搶我嘢。嚇！啊，佢搶我啲咩？搶我隻公仔。咁嗰隻嘢咧係年宵市場咧度買嘅，嗰隻好有紀念價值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，你爸爸送俾你㗎嘛。係啊，嗰個係我爸爸送俾我嘅。咁我嗰時咧，我爸爸就同我一齊去
年宵市場度搶嗰啲公仔。嗰啲公仔咧就類似而家嘅奸夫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啊兔仔咁樣長賴，我就好中意嗰啲長賴嗰啲公仔嘅，係啊，咁所以嗰隻好有紀念價，我到而家咧都有得閒攬下佢咁樣，係啊 keep 到而家。嗰陣時係肥仔年代，已經要自己講一啲係啊，即係我以前一個關於肥仔嘅嘢，下一個影片度再講。係啊，因為佢就好中意嗰隻公仔嗰個女仔嘅，咁佢就諗住咧拎走佢喎，咁拎走佢嘅時候咧，佢就臨走話我要離開啦，即係離開我屋企啦。跟住咧佢就跑出咗去呢個lift口，跟住咧我就喂唔得喎，你俾翻個公仔我先，因為我爸爸送俾我。係，跟住咧我就叫佢入翻嚟，咁佢唔知點解有聽我話入翻嚟。你入翻嚟。係，你入翻嚟先，入翻嚟先，放低隻公仔。跟住佢話我唔要喎，我要拎走佢喎。跟住一陣打鬧咗之後咧，跟住我就真係驚佢拎走咗隻公仔，因為嗰陣時咧點解咧都驚拎走隻公仔咧？因為如果冇咗隻公仔咧，咁我屋企人問起話點解冇咗隻公仔，好難解話啊嘛，即係咁我又唔想咁樣講喎，咁所以咧就點都要留住隻公仔先嘅。咁但係點都要留住隻公仔先咧，就話攬住佢。咁啊嗰陣時就第一次攬女仔啊嘛，咁咧就心血管都好似就嚟要爆開咁滯，你聽到自己嘅脈搏嘅聲音。咁喺呢段時間咧，跟住佢就話：咁我點先可以要呢隻公仔啊？跟住我唔知點解咧，就好似突然之間個腦海裏邊有好多電影情節咧。咁啊同佢講：咁你做我女朋友，你咪可以同隻公仔成日玩咯咁樣。哇！好巧妙呢個回答。你冇答佢點樣先可以擁有呢個公仔？即係佢由始至終都永遠不會擁有呢隻公仔。你只係可以間中同佢玩下，你可以多啲嚟。係啊，冇錯，我發覺而家當時嘅自己都幾機智，永遠不會擁有隻公仔。同埋都奉勸各位男子都唔可以咁快令個主動權俾個女仔，因為嗰隻公仔係爸爸送俾我，好緊要。爸爸緊要啲定公仔緊要？大鑊你要諗嘅，可能唔需要答你。應該爸爸緊要啲嘅。你要諗啫。係啊，我中意嗰啲。跟住咧之後就話就補多句，咁你做我女朋友啦，好唔好啦？咁佢就含羞答答咁樣就低頭岌頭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好係啊，咁然之後咧就我咁快就講埋初吻。咁我初吻咧同一時間會發生。咁然之後就兩個人就好即係攬住咗嘛，都仲係攬住咗啦。我唔知乜都仲係未放手嘅。即係本身我咧從後攬住佢，好似個色狼咁樣啦。係啦，變咗咧就攬住嘅時候，佢就擰轉面，咁然之後同我對話咧就好啦，我做女朋友啦。咁然之後喺嗰陣時嗰個氣氛咧，就好似好適合去接吻喎。咁啊就好輕輕咁樣就啜咗啦。即係你仲係從後咁樣擁抱住佢。然之後佢就扭個頭，好似咁樣，度咁樣。唔係，即係唔係咁樣扭嘅。係咁樣扭，唔係嗱佢我係咁樣啦，從後攬住佢啦，咁捉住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喺度擾擾攘攘啦，係咪先？喺度擾擾攘攘。快啲啦！咁然之後咧就佢成個人咧就擰轉面，你話？哦，即係已經唔係從後嘅。咁你做女朋友啦，跟住就咁樣。係。講完啦，即係故事大致上係到呢度。即係公仔都而家都仲喺度，好關。即係而家就係即係去到講話一齊咗啦，啲初戀嘅發生嘅經過。咁所以我哋咧就去到呢個 Q&A 嘅時間啦。冇錯。